你都知道呢對新人啦。喂，我想問你啊，你認識咗佢哋幾耐啊？講咗好耐啦，都成10幾年啦。喂，你有10幾年啊？我都有4、5年喎，我都有4、5年喎。你都好耐下喎。哇，你耐啲。喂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有冇睇過新人嘅生活照片啊？我都冇喎。冇啊？喂，我都冇喎。喂，你想唔想睇啊？當然想啦。我諗下面好多人都掃上睇喎。係你啲反應嚟睇下先。喂，好似唔係好夠喎。喂，我都好想睇喎，不如而家開始播俾大家睇啊！
唔係都冇搞得咁順利。我阿媽長大，我哋7個，但係我阿哥希望大長啲故事由阿爸我阿媽咯。咁新娘咧有咩感受啊？多謝各位嘉賓嘅來臨，我真係喺百忙之中抽空嚟飲我哋呢餐咯。咁平時我家姐咧特登飛翻嚟咁另外姊妹咧兄弟啊都幫助唔少咯，喺度對多謝晒。咁另外當然係阿菠蘿個爸媽啦，係咯。咁啊，菠蘿，同你爹哋媽咪多謝我啲表示先，應該走埋去同人哋講啦。希望咧，我哋一定有到明美白白啦，開心咯。1號2號，都係講聲啦。你個爺奶，愛你。老爺係咪應該要叫我哋快啲乜嘢啊？快啲生活啲啦！咁趁呢個時間啦，有個新人哋講呢邊真係，唉，冇真係真係，OK，好望住大哥，望住出嚟，望住出嚟，望住大哥，唉 ，OK，好。喂，大家俾啲掌聲啦！好，飲得自己一杯啊，OK。哇，係咪仲有啲表示啊？頭先做完可以繼續做喎。頭先係話1個鐘嘅喎，頭先係話1個鐘喎。不如我哋新郎新娘，喂，計時嘅喎。好。係啊。我哋計時啊，你放心啊。好似，大家俾啲掌聲啦！